WL Taylor 嘅 Matthew 啊，咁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示範一下咧，呢件衫咧就做呢一個領嘅一個位置。咁而家咧就開始示範啦。好啦，咁咧我哋而家開始做嗰個領啦。咁其實領主要有幾個部分啦。第一個部分就係畫咗個紙樣啦。咁就之前就已經有拍咗出嚟啦。咁跟住之後咧，就係我哋需要準備咧，就有一個棉布啦，一個紙樣嗰部分係第一 part。咁而家咧，依家做條領咧係第二 part，咁上條領係第三 part，做埋個領面係第四 part，可以分4個部分去做啦。咁啊，而家今日就俾啲心機啦，係冇線嘅。咁啊，攞翻個黑線啦。咁就而家就攞翻嗰個黑線啦。我綠線嚟嘅，綠色嚟嘅，睇。咁而家再揾翻多少少架撐出嚟啦。咁就有呢個嘅尺啦、鉸剪啦、針線啦、黑線、白線、紙樣。好，咁我哋咧首先就將嗰個領底撲、領撲就攞出嚟啦。咁領撲佢係有一個既定狀態嘅，就係佢比較硬身少少。咁我哋首先啦，我哋要搞清楚佢依塊撲嘅一個紋路先啦。而家呢一個我哋有邊咧？呢度係直紋，呢度就係橫紋。咁我哋俾個記號佢啦。呢個係直紋，呢個係橫紋。咁我哋就攞個中紋啦。有時候咧，我會剪咗4方框咧，咁就對搭啦。咁但係今次就簡單少少添。呢度2針，就咁就搞掂啦。咁當然我哋畫翻個形出嚟啦。係啦，就攞中紋呢個位置。係啦。我想預多少少佢方便去調整啦。咁就喺呢一度慢慢又唔使太多嘅，半寸都好足夠噶啦。好，呢個剪好啦，咁我拎開一邊。
我哋喺一啲比較重要嘅位置打個壓啦，即係譬如呢一個係對住一個肩線嘅一個位置，呢一度咧又可以打個壓啦，呢一度又打個壓，呢度咧就對住襟膊線嘅位置，呢度都打個壓。好，咁完之後咧，我哋就輕輕車一車佢先，快速地。好，咁我哋掀開佢啦。然之後咧，我哋呢一個部分。好，咁我哋大概放喺呢一個位啦。主要其實就係鞏固佢嗰個領撲嗰個力度啦，可以再收細少少添呢度。好，咁呢一個我哋先定咗嗰個棉布同埋嗰個
嗰個領撲啦，即係將個棉布同個領撲呢一個位，我哋定咗佢先。咁完之後咧，我哋定好嗰個面布啦。咁我哋就攞個領底絨，咁我哋用翻一個中文嘅位置去裁翻個領底絨出嚟。領底絨有咩好處咧？保暖都係其次嘅，其次最主要原因就係佢拉得開，同埋佢係嗰個邊係唔散口嘅。呢個係對我哋嚟講，用佢嘅一個比較大嘅作用，佢唔使接個紙口落去，變咗佢相對側邊嘅位置咧就會比較薄身啲。咁我哋可以對應翻呢一度畫翻個位。
咁你會根據得到嗰個線條狀態去做個大概啦。呢度畫翻一個角。咁我哋喺呢一度輕輕車一行線啦，等佢紮實少少，同埋容易分辨得出咧佢嗰個下領腳啦，同埋上領面嗰個區別啦。咁而家咧，呢度我哋啱啱就車咗一行線啦，咁就鞏固咗佢嘅一啲位置啦。然之後咧，我哋就用一個深色線去紮咗佢。咁我哋預計可能都要用好幾條線啦。咁我哋就索性將佢連住咁樣剪咗出嚟先。咁而家呢一度咧，我哋就針上勾一勾個領底絨，去定咗佢。咁我諗呢度我而家做緊嘅大概係一個半寸一針嘅一個狀態啦。咁因為嗰個領撲都相對比較硬淨啦，咁我哋一般都係用翻一個針頂去幫手。
好，停一停先。而家一條線大概紮到3行左右，3條線應該就差唔多。嗱，而家我哋咧就將一個領就大概紮好啦。咁咧，我哋要做啲咩嘢咧？我哋而家咧就將佢呢一個位置咧拔開佢，但係呢一度中間就要歸，呢度都係拔開佢。咁目的就係咧，其實呢一條線咧就係我哋嗰個肩縫線。咁佢咁啱轉彎嗰個位置咧，嗰個領位咧就係一個咬位嚟嘅。咁我哋要將佢咬得順，咁呢個就係我哋最主要做嘅目的。咁我哋首先啦，燙斗啦，咁我哋按翻呢個車線啦，分翻一個上下領嘅位置啦，下領腳啊，上領面啊，咁我哋燙咗一下先。我哋按翻嗰個原本嘅車線，同埋嗰個剪嗰個壓口嘅位置，去燙咗佢先。攞少少水。由於我嗰個燙斗係冇插水壺啦，咁我哋就咁樣噴佢。咁其實做衫嗰本書咧係有講到明，平膊就燙幾彎，斜膊又燙幾彎，係有一個 formula 嘅。假設我哋平膊咧，我哋就係要燙得再 U 啲嘅。調翻轉咧，如果嗰個客人咧係一個斜肩咧，就少少大概入翻寸領都足夠噶啦。咁我哋留意翻啦，我哋燙我哋就盡量係有啲熱啊，盡量係咧將呢一點歸咗佢，係盡量唔好影響呢一個部分，唔好將呢一個部分去攞得太彎，出到嚟佢就會容易順啲嘅。因為有時候咧有啲外國嘅片段咧，有啲外國嘅裁縫咧。佢就將成個領就咁樣鋪上去，就咁燙彎去。佢有個唔好處嘅，佢哋食唔準條領嘅，其實即係呢個係我經過多次嘅反覆試驗得出嘅一個相對比較有實際性嘅結果啦。佢哋嗰種將成幅領破中紋完之後，夾硬成個組別去拉彎佢咧，係有問題嘅。因為佢喺佢拉彎嘅同時咧，佢拉彎個原理就係令到佢闊咗，但係佢拉得太闊，呢個就係一個核心問題。點解我哋淨係拉呢一點同呢一點？就個原理就係嗰啲地方其實係唔需要咬嘅。咁呢度我哋就俾少少陰力啦。去推一推個外面，再歸一歸個入邊。第一個部分我會先定好呢個位，跟住之後再做兩邊。因為好多時咧，一個左上或者一個右去嘅話咧，都出現一個領圈有偏差，而係難少少操作啦。咁我哋呢一度對翻個終點啦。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先定第一針，然之後咧，我哋揾翻我哋呢一個位，我哋剪一下，我哋都剪一下，代表我哋肩點嘅位置。
係啦，我就慣常咧就喺呢一度定第二針。好，咁完之後咧就喺呢一度。嗱，而家我哋可以好清晰咁望到咧，我呢個紅色點呢一個咧就係我原本開門嘅位置啦。咁我首先我要確保到依3點係冇問題先啦。咁當然如果你話裁咗一個高低膊嘅，咁個領點可能有影響嘅。咁呢一個就再深入少少去研究啦，要係啦。咁呢度我哋輕輕放一放佢。我哋集中睇一睇啦，嗰啲布紋啊，各方面啊，有冇太大嘅拉扯啦？紋路兩邊係咪一致啦？好啦，咁我哋而家暫時望呢一個部分問題唔係好大嘅，咁我哋就開始將佢定一定。咁啊，依度要好細心去做啦。唔好俾佢太鬆。咁當然又唔係叫你死扯啦。唔好距離太遠，因為如果唔係佢會甩出嚟嘅。咁啊，都係多次強調，好彩呢幅個格係比較容易睇得到你成個布紋啦，顯示得出到嚟有啲太大偏差啦。如果唔係嘅話，就時候個紋理唔係好清晰咧，都好靠師傅嘅眼力啦。咁而家望到啦，差唔多呢度可能係2分1針啦。去到呢一個位置中間位，我回一回針。好，然之後我哋嚟到呢一度。好，咁我哋呢度對得到壓位，我哋都回一針，兜翻過嚟，呢度再回一下。好，我暫時喺度停一停先。咁完之後我哋唔用呢個鐵凳啦。以前我會用嘅，但係個方法俾人提點過，可以改良一下。唔知10分鐘內可唔可以完成？咁我哋輕輕揾啲嘢晾一晾佢啦。呢一個位置，個鏡頭嗰邊睇唔到啦，唯有睇上鏡頭啦。
咁我哋根據翻我哋原本有嘅位置啦，對翻我哋呢一個襟膊線呢個位置啦，咁亦都順便對應埋呢一個襟嘴嘅位置啦，係啦。咁我哋要確保得到佢係一個直嘅狀態。係啦，就係咁樣樣啦，即係要係一個直嘅狀態去做啦。咁我哋就喺呢度定一針先。咁你可以鋪平啦，你大概望得到佢嗰個走位啦。咁啊，依一度佢係頭先拔開嗰個位置谷起咗，係啦，啱嘅。咁我哋依一度索性就推平佢啦，因為原本佢都係平嘅。咁我哋今次就由依一度開始先。好，呢一邊我哋完成啦，我哋就反覆過嚟做埋另一邊。同樣道理啦，呢度咁樣我哋咁樣晾起佢。呢度咧，我哋又係將佢個車線對翻嗰個襟膊線先。我哋喺度咁樣定一針。
咁然之後，我哋攞把尺去對一對呢個位置，係啦，佢都攞得直嘅。而家呢度，咁我哋又喺呢度開始。呢度一定要睇得到佢嘅布嘅紋路啦，個平整度啦。如果佢突然間扯走咗啊，或者跌咗落去啊，嗰啲我哋全部都要唔可以落針住啦，確保得到佢呢啲紋呢啲位置全部都係平整啊、四正啊，先可以做啦呢個位置。好，咁我哋可以放上個 dummy 度睇一睇啦。暫時睇都好理想嘅，呢度點啦？呢度距離半寸，呢度都係距離半寸，呢度兩度都差唔多嘅。呢度可能輕輕拉拉呢個位。咁個領啦，個領